到我中啦！今次近近地帶呢個新手嘅釣魚朋友去呢個西貢斷膊嗰度玩。成日都攞漏嘢㗎，你出得多去咧，就發現咧，成日都會帶漏嘢，但係你要去到嗰下你先知嘅，即係你當下喺度諗啊，有冇嘢冇帶啦？帶齊啦，咁出門口上到車，跟住哎呀漏咗咩添？但又已經上咗車啦，啱唔啱先？咁你睇下嗰樣嘢重唔重要咯？即係有時可能唔記得帶眼鏡，咁由佢啦；唔記得帶毛巾，即刻買啦，係咪先？唔記得帶鏡頭又唔得啦，咁我要翻屋企攞啦。火點啊！火點啊！係咪啊？火點啊！火點啊！你自己識解語啦，係咪啊？好 OK， 攞翻條線先，攞翻條線先係啦。支竿向後昂，縮短支竿都得你。呢位朋友釣魚嘅經驗真係唔多啊，咁所以可能就未習慣點樣去操縱嗰支竿啊。呢條算細啦，再大啲好玩啲啊！首先因為今日陰天啦，佢帶咗副偏光鏡之後，唔係幾睇得清嗰條魚絲，咁所以就有呢個畫面出咗嚟。有啦！哇！斷啦！哇！呢條好大喎，大佬。頭兩個冇預計會中，所以分咗手。哇！手竿沉底嚟講嘅話呢，竿頭魚絲同埋個手感係好緊要嘅，可以俾到好多信息你。舉高啲，試下抽一下，抽啊！喂，又唔使咁大力。有時齋睇都可能會發現其實係中咗魚嘅。舉翻高，舉翻高。唔係，我覺得應該中咗，因為所以咪叫你抽咯。判斷係唔會錯嘅，正常。唔使咁大力㗎，輕輕地。呢條石筍。通常你中咗石筍嘅話呢，你喺同一個位再掟落去呢，有機會會中多一兩條。輕口咁啊！嗱，又有石筍啦。正想講話，今日個天氣真係極佳。首先啦，就冇太陽，又冇乜風，咁最重要個水溫又適合，咁所以啲魚呢就比較開口啲嘅，咁樣我覺得。火點啊？定雞泡嚟咧？甩咗。隻狗仔細得滯啦，即刻放嚟。輕輕提高少少。到我中啦！影相。拍片。哇！
好可惜地上咗嚟之後呢，其實我有度到條魚幾長，咁同埋亦都有攞到個稱嚟稱下條魚有幾重嘅，但係嗰陣時可能冇開機，冇咗嗰啲畫面。要諗下點上先。係。係。唔係，你攞咗個魚絲先啦，你揸住咗條魚絲先啦。揸。拎啊！拎啊！拎啊！兩隻。哇！你嗰條好撚大條啊！得，放手，你放手。放咗。我有夾魚器喎。得，我有。哇！好大條，好大條。得啊！而家就上下喐啊！誒，係咪棘石定係中咗啊？大力抽！咁個朋友個經驗唔足夠啦，可能未知道中咗魚未，咁所以可能我就聲控幫一幫佢。啊！通常叫你抽嘅多數都係啊，起碼個機率高啊！睇手。好難講。總之睇光頭似佢咬住咗咯，所以咪叫你抽咯。啊！哇！火點啫，嚇死我依下！最近喺碼頭同石駁度啲火點都開始翻咗嚟啦。以為啲咩啊？抽！火點？唔使。信我得噶啦，叫你抽就中啦，基本上啱唔啱先？個命中率都好高，起碼。哇！我自己個鏡頭就叉緊電，所以我自己錄唔到呢一 part。有冇？我喺幫你上架一齊。唔使，上到嚟就冇問題嘅。可能就係呢條我啱啱話。不嬲，我都自己上魚多嘅，因為得。最近同青班都幾有緣，喺碼頭又中，喺土瓜灣嗰邊個斷駁又中過。係咪芝麻咧？應該係啊。後尾求證過應該係青班嚟。錄唔到啊，可惜。34，又係34 ，lucky number 嚟嘅啫。買落彩就買到34啊！頭先嗰條石蚌都係34，跟住重量就係1斤半。1斤2左右，差唔多。仲以為會再重啲添，睇落去因為佢都幾肥下。條石狗定石神呢？咁鬼細條嘅而家，土瓜灣嗰啲好大嘅。
呢啲就真係 BB 級嚟嘅喎。細條魚唔知做乜鬼嘢。好在呢條細啫，憑手感就 feel 到㗎啦，因為哇！哇！呢條幾好力啊！嗱，呢條手板啦，手板好好玩㗎，其實。啊！呢條直掹嘅，好近嘅咋？你見我其實呢條靚啊！哇！二吊啊嘛，應該仲有嘅，繼續。啊！唔緊要，你有釣到㗎啦。心諗冇問題嘅，虛榮嚟嘅啫呢啲嘢。哇！向上，繼續向上，係去到上水面，向到水面先至唔好再咩。啊！得，繼續向上，唔好俾佢落翻去，啊！唔會，你總之喺水面拖，你唔好高過水面。我過嚟幫你，你等等。向右，向右，驚佢斷啊嘛，我明嘅。繼續啊，向右啊。得唔得到過嚟我呢度？唔得就我再行。我行過嚟冇用㗎。得，你行啦。得，係。喂，呢個浪啱啊，呢個浪。哇！有間啦，哇！爽唔爽？得。OK， 得啦。交到差。大中細都有啊。呢條都大啊，呢條。我解咗鈎先，你等等。唔緊要，得你攞翻條絲啊，攞起啊。冇事，我睇住。唔使驚啊，浙江好勁㗎。係啊。人哋話嗰啲斷嗰啲就話成日話佢不正確角度啊。總之你拖上水面，唔好俾佢落底又。啱你叫我拖過嚟，我好多時我有機會度下 size 先。夠你嗰條大。總之你唔好俾佢游到落去，不停向上，但係你又唔好太大力。哎呀，乾中要做。差唔多啊，呢條一樣啊，又係34左右。哎呀，乾中要做啊。開心咩？梗係開心啦！你釣咁大條咧，我都話啲人話手釣到差唔多4點左右，因為夜晚約咗人啊，咁差唔多就執嘢走人啦。唔知點解成日都好多泡㗎，解決唔到呢樣嘢，所以下次可以試下攞山倉，倒埋出嚟得，倒埋出嚟啊！個鉗咧，影相啦。係唔知點解次次咧啲大魚都好快掛，但係啲細魚咧又好襟捱。樣係唔夠啊？又唔係啊，個樣咁大，啱啱。佢屙完啲屎咧，佢驚屙完啲屎係咁叫做養到嗰個水質。我有換㗎啦，所以。哦。好。等。好，等緊你，慢慢。哎呀！
我好似走甩咗兩條大魚喎。火點啫你都有一條定兩條啊？我係未見到就甩咗口大，啊，可能呢度其中一條嚟嘅，不過嗯，呢度咁多大魚，走佢啦。喂，使唔使咁生猛啊？其實我都係想去調翻轉啫，係啊。有冇咁調皮啊？我釣咗條翻大啲，你釣嗰條我都一樣，都係34，呢條好似一樣肥啲啊嘛，我見。一樣都係34，肥唔肥又點記得啊？心諗我覺得因為呢條大啲，我睇落去啊，呢條擺到明完全唔同級數，犀利。啊嗰個肚皮到啊，嗰個身脹出嚟嘅。好，跟住就攞走嘅。係，係咪放咗血先啊？放咗啲細嘅先啦。哦，呢條死咗啦，啲石筍係啦，呢啲我掉翻落去。呢啲細嘅，呢啲要唔要啊？呢條唔要啦，唔使。係咯，呢條都係咁鬼調皮嘅。呢條肥過呢條喎，呢三條都值得下喎，係咪啊？呢3條攞走咯，呢條唔要咯。嗯，係啊。你所以呢條死咗，就係攞呢度啦。煲湯。係啊，呢啲細魚攞走。OK。裝兜水先喎要。攞你嗰個魚缸先。哦，我裝埋水啊，放血啊，因為要。好，我有架撐啊。啊。以前都會怕麻煩，所以就直接帶返屋企。但係自從上次試過一次放血之後呢，就覺得條魚真係好食。膠剪。膠剪。火點就唔放血啦。啲細魚你要咯，攞去煲湯啊你。夾我個夾。石放都唔知仲放唔放到啊！死咗就放唔到㗎啦。有多數係啊。嗱，通常呢度剪一刀，呢度啊，呢條頸呢個位啊，剪一刀。你見唔見到啲血啊？哦，見到啦。啊，咁就已經開始出血㗎啦。簡單㗎啦。如果唔係就喺個腮度再剪兩下，就咁擺落去咯，睇下先，我係咪應該攞個袋包住？一樣都污糟晒啦，你個箱橫掂？係咯，你都要洗㗎啦，你個箱。哦，唔係話要包住啲魚先，唔好掂到啲冰咁樣啊嘛，係咪要咁嘅？你包住啲冰咪得咯。哦。恭喜你！你今日嘅成果就係你嘅紀錄魚就係34 cm 嘅青斑定芝麻斑咧。未訂閱我嘅朋友記住訂閱啊！我唔使啦。多謝大家支持。